Bismillahirrahmanirrahim. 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係黃老師，非常高興嘅再一次嘅喺呢度同大家見面。Alhamdulillah，大家好嘛？一切讚頌全歸阿拉，我作證萬物非主，唯有阿拉。我也作證穆罕默德係阿拉的使者。咁喺今日黃老師亦都唔例外，繼續同大家分享有關於 Islam 嘅知識。咁喺今日黃老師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主題，關於正信啊，或者我哋講信仰。阿拉伯我哋講 Iman 嚇。我哋嘅信仰有陣時有起，亦都要有落。咩叫正信？咩叫正信？正信意思講，同一個人啊，佢嘅代風啊、ibadat或者佢嘅行為上啊係有關係嘅。意思講一個人啊，若果佢有履行一切阿拉斯賓多拉叫佢做嘅功修啊，咁呢個信仰啊，佢就會有反應咯。如果佢冇履行功修啊，佢就冇反應啦。意思講啊，一個人如果佢有履行功修啊，阿拉斯賓多拉會提升佢嘅正信啊。如果一個人佢去犯嗰啲罪惡啊，咁呢個正信亦都會落嘅，所以講信仰亦都會有起，亦都會有落。阿拉斯賓多拉喺古蘭經嘅第8章第2節，阿拉斯賓多拉有明文嘅啟示。A'udzu billahi minasy syaithanir rajim. Bismillahirrahmanirrahim. Innamal mu'minuna idza dzukirallahu wajilat qulubuhum wa idza tuliyat 'alaihim ayatuh zadatuhum imanan wa 'ala rabbihim yatawakkalun。Sadaqallahul azim。阿拉斯賓多拉喺呢段古蘭經裏邊係講啊，呢一等人係信士，當佢哋紀念阿拉斯賓多拉嘅時候，佢哋嘅心會感覺到恐懼啊。當佢宣讀阿拉的跡象嘅時候啊，嗰種跡象啊能夠提升佢嘅信仰。意思講啊，阿拉蘇巴罕諾達拉喺呢個古蘭經裏邊講，我哋嘅信仰啊，會因為有陣時我哋會去履行一切嘅功修，我哋紀念阿拉蘇巴罕諾達拉會俾我哋嘅信仰提升，明冇？啊，所以講我哋每一個人啊，一定要好好照顧阿拉蘇巴罕諾達拉賜俾我哋所謂嘅呢種正信，因為呢種正信啊係冇任何物能夠取代嘅。當然我哋身為一個信士，當阿拉蘇巴罕諾達拉賜俾我哋一切嘅正信，我以前努力做功修，我哋齋戒播施，我哋齋戒播施，呢一切我哋所付出嘅嘢啊，阿拉蘇巴罕諾達拉已經賜俾我哋呢種正信啦。咁當我賜俾我哋呢種正信嘅時候啊，我一定要好好嘅照顧佢啊。意思講啊，若果我哋唔好好照顧佢啊，嗰個正信亦都會減少嘅。就好似我哋踢波咁樣咯，踢波識攻一定要識守啊。若果識攻唔識守啊，到後來都係輸波。咁係，所以講啊，我哋識攻亦都係識守，信仰亦都係咁樣。當我哋努力履行一切阿拉斯賓多拉叫我哋做嘅功修，阿拉提升我哋嘅信仰之後，我哋一定要好好嘅保護呢個信仰，我哋一定要好好保護呢個正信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啊，要提升我哋每一個人嘅正信啊。第一樣嘢就係我哋一定要多履行一切嘅拜功ibadat。我哋做好一日5時嘅呢個主名拜，有陣時我哋做一啲副功拜，所勒算啦，或者我哋封齋封呢個副功齋，或者算啦，或者我哋行善多施捨，或者幫人，呢一切可以提升我哋嘅信仰。第二就係我一定要遠離一切嘅罪惡。意思講嗰種能夠帶嚟罪惡嘅嘢，我一定要遠離佢咯。所以講我哋交朋友好重要。所以講聖人講，一個人嘅信仰會因為交朋友而影響。交朋友交到好嘅朋友對我哋有好處，交到壞嘅朋友，如果勸告佢聽冇相干，如果勸告佢唔聽，反而驚俾佢影響到。第三就係我哋要學習知識，將學到嘅知識去落實喺我哋嘅生活裏邊。意思講我哋啱啱去啊，咁我哋嘅信仰就會提升啦。咁信仰減少亦都要3個因素。第一就係佢周不時去犯罪咯，犯嗰啲罪過咯。所以講剛才所講嘅遠離一切能夠帶嚟罪惡嘅嘢就係咁嘅意思咯。第二就係去放棄阿拉蘇巴罕諾達拉叫佢做嘅一切嘅指令，佢唔做禮拜，去放棄禮拜呢啲亦都會減少降低佢嘅信仰㗎。第三就係去周不時少少嘢就同人家嘈，所以講聖人一段聖訓裏邊講咗，當一個人要同你爭嘈嘅時候啊，要同你嗌交嘅時候啊，就算你啱佢唔啱啊，佢係都要講佢啱啊。聖人講乜嘢？唔好同佢嘈啦，放棄，唔好同佢爭嘈。意思講叫我哋揾個時間啊，揾一個適當嘅時間同佢解釋勸告佢啦。喺嗰個時候啊，佢火遮眼啊，同佢講乜嘢都冇用嘅啫。意思講聖人叫我哋唔好同佢爭嘈，就算佢唔啱都好，我哋唔使點樣講，因為喺嗰個時候講乜嘢係冇結果嘅。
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啊，一定要好好嘅照顧阿拉斯邦多達恩賜俾我哋一切嘅呢啲正信，因為只有呢個正信啊，能夠令一個人成為一個得掛、一個敬畏的人。希望今日少少嘅分享能夠令大家受益，多謝大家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